佢哋傾偈，佢哋平時傾下偈都冇乜所謂啦。我查佢手機就話，如果就話朋友咁樣傾偈，我都冇乜所謂啦。但係你唔知啊，佢同我阿媽同我妹啊，佢哋三個人啊，有一個群噶，就係撇開我咋。咁係真係有啲問題喎，講真嘅。嚟，我連個人上嚟啊！你繼續講。你唔知啊，我阿媽真係，哎呀，我唔知點講佢啊。我阿媽安排我阿妹啊，同佢同房啊。你話佢係咪賤格？點可以咁樣噶？佢係我男朋友嚟噶嘛，而且我妹啊係佢嘅細女嚟噶，我妹仲細噶嘛，點可以咁樣噶？咁真係好一個一石三鳥啊！係啊，我真係噶，當時我就同我阿媽嘈起嚟啦。你咧，姐姐，咁你覺得咧呢個男人有冇問題啊？佢梗係有問題啦，佢背住我啊，又同我阿妹喺埋一齊啊！咁你知道佢係一個咁樣嘅人，咁你而家想點樣處理啊？我就話要叫佢同我阿妹分開咯，因為我同佢啊都咁多年啦，係咪？梗係要同佢分開啦。咁如果佢同你阿妹分開，佢又搵個第二個，你點算啊？咁我點算啊，小圓姐姐？咁我咪而家就好煩咯。我而家問你，你覺得佢人格有冇問題啊？我19歲就跟咗佢啦。我而家問你啊，呢個男人啊個人格有冇問題啊？我想問你。佢真係衰人嚟噶啦！而家如果當時我唔知佢同我阿妹喺埋一齊啊，我哋一齊都很幸福噶嘛。咁你覺得佢衰嘅，點解你仲要繼續喺埋一齊咧？係當時係我阿妹，係我妹妹啊勾搭佢啊。咁問題係我問你啊，我問你啊，姐姐，我問你啊，咁你覺得呢個人嘅人品有冇問題嘅啫？其實，梗係有啦。咁你覺得佢有問題嘅，你仲喺度糾結啲乜嘢？咁我而家點算啫，小圓姐姐？咁我咪講咗俾你知啦，你而家糾纏，我一家人都為咗佢啊！吓？你為咗乜嘢？你講。我為咗乜嘢？我嘅青春啊，全部都俾晒佢啦，而且我仲有個女噶嘛，你先至我為佢生咗個女啊。咁你先至廿幾歲，我廿幾歲我都要同佢喺埋一齊噶，佢係我女嘅爸爸嚟噶嘛。咁佢係你個女嘅爸爸，但你有冇諗過咧？佢只係你個女嘅爸爸咧，但係佢食晒你哋三仔乸，三母女，佢食鳩柒晒，你唔覺得有問題嘅咩？你以後你知唔知你個女嘅三觀係點樣嘅？如果咁樣嘅，吓？我覺得佢由始至終都係我噶，我係點樣係你噶？係你嘅，你哋結咗婚未啊？係你嘅，你結咗婚未啊？我問你，冇結婚，但係我哋都係同夫妻一樣生活噶啦。咁冇結婚，即係你哋係只係男女朋友咯？係咪？佢有冇家庭嘅？你話佢啲仔女去晒國外嘅，佢有冇家庭啊？佢有噶。咁佢有家庭，你仲要同佢喺埋一齊？佢太太唔介意嘅咩？佢太太梗係唔知噶啦，小圓姐姐。咁我自己離唔開佢啊嘛，依家。咁佢太太唔知嘅，咁萬一佢太太知道，咁你點死啊？佢太太喺國外噶，都唔翻嚟嘅。咁如果佢知道咧，咁你而家有小朋友嘅，佢有2間廠喺度嘅，你係咪心理有啲扭曲啊，姐姐？佢其實講真嘅，佢食咗你老母，食埋你個妹，你仲有機會，即係有心思同佢喺埋一齊嘅？我而家就係覺得我阿媽真係好變態咯，真係嘅。我同佢啊都咁多年啦，你話佢同我男朋友都係以前嘅事過咗去噶嘛？咁點解要介紹我妹俾佢啫？我問你一個問題，咁佢同緊你媽咪，咁點解你嘅三觀，你年輕嘅時候你唔懂事啫？問題你而家出現呢啲狀況，佢勾埋你個妹，佢可以食得埋你個妹，你仲覺得冇問題嘅？你20幾歲噶啦，你生咗女兒噶啦，你以後自己女兒都要面對世人噶。我而家我就想話佢，等佢離開我妹啊嘛，我妹仲細啊嘛。但係而家你唔知啊，我妹有咗 BB 啊，有咗佢嘅 BB 啊。有冇人連上嚟啊？我就嚟斷氣啊！我就話，我想問下你，小圓姐姐，我就話我想你幫下勸下我妹啊嘛。勸乜鬼啊？你倒數第一咪？叫佢唔好破壞我嘅家庭啊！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啊？係你好，小姐姐，係瓜，好啊，好精彩啊呢個瓜。唔精彩，一啲都唔精彩，呢啲真係9唔搭8嘅呢個姐姐都。一個男人享受齊人之福。倒數第一咪你好。哇！震碎三觀啊！我都覺得係咯，姐姐，人哋都話覺得震碎三觀咯，你仲話人哋破壞緊你嘅家庭，係你哋三仔乸破壞緊人哋嘅家庭啊，姐姐。編劇都未寫出咁好嘅劇本啊！我話俾你聽，電視劇都唔夠膽咁樣寫啊！邊個嚟？我覺得我阿媽係變態嚟噶。我唔似一針見血把聲嘅，倒數第一咪。我媽真係賤格啊！你話係咪我？聽到，我以為認錯把聲先，會發瘟嘅呢個死女包。震碎三觀啊！你哋，你阿媽今年幾多歲啊？我問下你。
50